我係 Coco，我係香港人，我而家喺 Kaplan 度啱啱完成咗我嘅 MBA in Project Management。Coco 你好啊，我想問下咧，點解當時你會選擇喺 Kaplan 度讀書嘅？我覺得 Kaplan 個 reputation 唔錯啦，課程亦都好實用啦。咁我相信讀完咗之後會對我嘅事業有幫助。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咧 Kaplan 嘅 orientation 嗰日咧係做啲乜嘢嘢㗎？Kaplan 嘅迎新會提供咗一個都幾全面嘅資訊啦，我覺得。咁當日就我記得有啲之前嘅學者咧會幫忙咧解釋下啲科目啊咁樣啦，咁佢又教我哋點樣揀科啊，同埋點樣去用學校嘅網站咁樣。唔該。咁我另外想問下咧，會唔會好多功課啊、考試咁樣咧？其實嗰個課程嘅內容係 intensive 嘅，咁但係其實都我覺得時間都好 reasonable 咯，因為基本上我差唔多全部同學都係一路返工一路讀書，咁我從來都冇聽過有人會 handle 唔到咯。咁同埋另外佢堂啦，同埋嘅日子啦、時間啦，其實都幾 flexible，都有幾多選擇咯。明白。咁另外咧 Kaplan 咧其實佢哋有提供一個叫做 Academic Success Centre 啦。咁你覺得呢一個 ASC 呢一個部門佢又可以提供到啲咩幫助俾留學生？例如如果可能你做咗一個 assessment 嘅 draft 咁樣啦，你可以聯絡到 ASE 啦，你可以預約佢哋啦，咁跟住將個 draft sign 俾佢哋嘅話咧，咁佢哋會可能會幫你 check 下啲 grammar 啊，或者會睇下你嗰個做功課嗰個方向正唔正確。另外咧，我哋都知道咧，其實你攞到獎學金嘅，即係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個獎學金嘅情況？我個獎學金咧係由 Century Ocean 幫我申請嘅，咁當時根據我嘅情況啦，睇下有邊個獎學金適合我，佢哋就幫我申請咁樣咯。好，唔該晒。歡迎關注海醫澳洲留學移民。